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呢隻 Smallwood 嘅 LED 燈啊。咁啊，芸芸眾多嘅品牌啦，咁出咁多 LED 燈咧，點解咧？即係我會講呢一隻燈啦，又要咧同大家咧介紹下呢隻燈咧有咩特別之處啦。因為咧，我諗相信咧呢支燈咧應該幫到好多朋友仔。咁同大家講一講個 spec 先啦。咁呢支 RC60B 咧，咁本身係支 Bicolor 燈啦。咁啊2700K 到6500K 嘅。咁亮度咧喺1米距離啦，有加 mini reflector 之下咧，就11200流明值嘅。咁佢官方寫顯色性咧十分之優秀啊 ，TLC 去到98啦，咁 SSI 咧去到89添啊。咁啊佢有一個 USB-C 嘅 PD 啦，咁啊支援100火。咁啊，因為佢60火嘅功率啦，咁所以咧佢嘅電池啊，咁加埋嗰個用燈嘅燈嘅火數啦，咁就變咗咧就可以啊，就同出同入，同時叉電，同時咧為支燈供電嘅。咁啊重量咧都唔重嘅，咁啊650克就係淨係支燈啦。咁呢支燈嚟講啦，咁其實因為我自己收支燈之後咧，其實都用咗好長嘅一段時間先至會拍呢條片。咁因為其實大家都知啦，即係個個廠都話出 LED 燈，咁其實我冇理由即係未試過、未用過、自己未實踐過就介紹俾大家啊嘛。咁呢樣嘢好緊要，就係我自己要試清楚啦，用清楚佢啦，係咪真係覺得有需要介紹俾大家啦？咁啊呢支燈。最緊要咧，一開波咧，我就要講佢嗰個最勁嗰樣嘢先。咁就係咧，佢嘅同出同入嘅設計。咩同出同入咧？就係佢係一個 USB-C 嘅設計啊嘛。咁然後咧，佢係可以咧插住個 USB 嘅 PD，同時間咧有一個叉電嘅功能。咁你話叉電啫，有咩咁勁咧？咁叉電之餘，佢另外咧都可以分個電咧，俾個燈咧去着燈嘅。咁只要你個 PD 係足夠功率嘅話咧，咁就可以啊，既係叉電又可以供電。咁即係話咧，你既係叉緊電啦，又可以咧繼續拍緊嘢，唔使停低落嚟咧就話要叉電啦，又或者我着緊燈啊用緊啦就叉唔到電，一陣間攞出去就冇電用啦。咁呢樣嘢咧係非常之適合咧一啲好流動嘅拍攝啦、轉機位啦，或者啲燈咧好突然間要掹咗電，要擺喺個位度咧，即係一段時間，跟住咧你可能即係希望即係啲燈係會細支啲嘅，咁呢支咧絕對係啱你嘅。咁甚至乎做一啲訪問仔啦，又好似我今次即係拍攝Nikon 嘅一啲嘅即係節目咁類嘅嘢啦，咁我哋團隊啦，咁用咗即係唔同嘅燈光啦，咁其中咧就攞咗Smallwood出去試下，因為咧其實都呢支燈咧我哋試過測過咧，咁一陣間同大家介紹下即係佢嘅一啲顯色性啦，咁啊大家都可以睇埋落去嘅，咁啊覺得呢張 OK 喎，同埋佢有同出同入功能咧，變咗我哋咧就算用尿袋啦，唔用尿袋咧，因為佢自己內置電啊嘛，咁就十分之適合嘅。咁佢咧本身跟一個布嘅包裝嘅袋仔啦，咁亦都可以咧就係即係抽出去咧成個 kit 咁用啦。咁入邊咧就擺滿晒啲配件嘅，咁啊逐一同大家介紹下啦。咁一隻咧就 mini reflector 啦，咁一標準嘅反光罩啦，咁就一個佢自己專用嘅掹嚟嘅。咁就本身咧就呢個掹咧就係其他通用唔到嘅，咁啊用翻咧係呢支燈同埋 Smallwood。咁日後可能呢啲細燈咧都係呢個掹啊，估計都係咁樣。咁啊燈體啦，咁啊一個COB 啦，60火啦，內置嘅電池，咁亦都係咧下面咧即係有個大偏位，即係防你旋轉嘅一個即係叫螺絲位啦，咁啊可以裝翻落去燈架度嘅。咁啊一個 mon 掣睇數據啦，咁另外兩個旋鈕啦，後面有一個 ECO mode， 一個 USB 同埋一個硬式嘅開關嘅。咁 ECO mode 咧就係本身可以咧就係慳電啲啦，咁就係即係令到佢咧長着啦係有好處嘅。咁一陣可以同大家再講。咁另外配件方面咧，有一個咧就係可以做到 pan tilt 嘅一個頭啦，咁亦都可以插平時譬如有啲影相好中意用遮嘅，咁可以插翻遮啦。咁亦都係上面咧，即係佢係可以咧有一個咧防止旋轉嘅，好似即係啲咩 Magic Arm咁咧，又有定位片，咁呢樣係幾好。咁另外咧就有個手柄仔啦，咁手柄仔就其實就冇咩嘅，就純粹係俾你揸住支燈咧，方便你攞住嚟用咁解啫。咁呢個咧就係有個好處就係咧，佢跟埋一條3米長嘅 USB C to C 嘅 PD 線俾我哋啊。咁我哋唔使另外額外自己買呢一啲即係USB 嘅線咧又唔夠長啦。咁呢個係非常之好嘅。
咁特別嘅地方就係咧，佢跟咗一條咧，即係叫做比較短啲嘅 USB-C 線啊。咁係乜嘢？點解佢會跟條咁短咧？咁其實係非常之細心嘅呢樣嘢，因為短線咧，即係我哋有陣時即係太長嘅線，你如果譬如上啲電池啊，或者 USB 嘅即係支援 USB-C 嘅一啲 V-mount 電咧，咁始終佢如果嗰個電擺近咧，你嘅咁大條線咁長咧，咁係好棘嘅。咁因為佢照顧埋嘅大家需要咧，就所以咧佢有個同人哋好唔同嘅掹嘅。咁以前咧同即係大家講過啦，好多嘅呢類型嘅燈咧，其實都即係有個問題就係話咧，即係佢如果係要掹粒電上去咧，係比較麻煩嘅。咁依個咧就非常之好啦，因為佢可以配合埋呢個配件咧，就可以掹一個咧叫尿袋上去啦，咁一個即係 power bank 上去，咁就可以咧就係直接咧就係掹完上去就可以入到支燈嗰度，叫做充電同供電嘅作用嘅。咁亦都係頭先嗰條短線咧，咁就可以發揮到呢個咧比較方便嘅作用啦。咁呢樣嘢都幾好嘅，因為以前同佢哋其實試過一個即係會議啦，咁樣講過咧，即係佢哋嘅產品嘅優勢始終都係配件啊嘛。咁如果佢哋嘅產品可以配合到佢哋嘅配件咧，咁呢個係將會係佢公司嘅一個小優勢啦。咁所以咧，佢而家咧可以咧即係發展到啦，譬如呢啲 LED 燈咧，咁亦都可以配合翻呢啲配件咧，佢自己做翻落去咧。咁個諗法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咧，即係佢如果呢個 USB-C 係你係支援100伏啦，你哋個支援100伏咧，佢係可以同時咧即係着燈用緊100%，亦都可以叉緊咧佢粒電嘅內置電嘅。咁 size 嚟講咧，試下攞支500毫升嘅一支飲品啦，同佢比較下咁樣，大個 size 咧就係咁樣啦。咁另外咧，佢前面嗰塊 cover 咧，咁係一塊保護膠嚟保護個 COB 冇即係摸到啊撞到嘅啫。咁大家記得用嘅時候咁掹咗佢啦，如果唔係咧熱得滯咧，溶咗佢就大鑊啦。咁佢跟咗一個靜音風扇啦，咁佢就話係23個 dB 嘅靜音風扇嚟嘅。咁當然啦，即係我見佢咧充電嘅時候咧係會開翻大啲啦，咁嘅聲音會提翻少少嘅。咁呢個咧我覺得都唔影響嘅，因為都係叉緊電嘅情況啦。咁另外一樣嘢咧，我覺得設計幾好咧，就係頭先講到咧，即係有定位偏嘅螺絲位啦。咁呢樣嘢咧係即係我覺得係一樣好緊要嘅嘢，因為有定位偏咧，變咗我哋裝啲配件嘅時候咧，就唔使怕咧，即係我哋擰完之後又鬆咗啊，鬆螺絲就跌咗支燈。咁起碼咧佢會 lock 住支燈咧，就唔會俾佢雪落嚟啦。咁呢支燈咧，即係當然係2700K 到6500K 啦，咁亦都係可以微調翻嗰個嘅 power 啦，咁亦都係咧，即係有一啲即係而家基本上 LED 燈一定會有嘅，即係2忽功能噶啦。咁啊，基本上咧，即係都係一般市面上咧都係同類型咧都係呢啲功能啦。咁啊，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啦，即係呢支燈咧，始終佢嘅賣點咧，真係都係嗰樣嘢啦，即係攞去支電，再加埋咧同出同入嘅一個功能啊。咁大多數人咧都係關心啦，即係內置電之後咧一個電池啦，加埋支燈咧會唔會話好熱啦？咁啊，我測試當日咧室內溫度係大約23度到嘅，咁啊開咗佢半個鐘頭之後咧，再睇下個溫度，咁其實咧比我想象中咧係冇咁熱嘅。咁除咗佢散熱位咧，又或者電池位喺後方電池位咧比較高溫啲咧，即係佢其實我話高溫咧，其實都係講緊30零40度啊。咁其實絕對係我覺得 OK， 因為就算佢前面 COB 咧開咗半個鐘頭嚟講咧，都唔夠即係40度咧。咁我覺得算係幾好啊。同埋佢嘅特顯就係一樣嘢，就係話咧佢自己呢粒 COB 咧係非常之高質素嘅。咁我哋之後咧都會測試同大家講下。咁頭先係內置電啦，攞燈嘅狀態下啦，咁今次咧就用佢最高功率啦，亦都係插埋嗰100伏嘅尿袋啦，同時間叉電用緊電，跟住再加埋 reflector 睇一個實際情況，開半個鐘頭，咁就係同大家試下嘅。不過就溫度嚟講咧，我覺得就 COB 咧當然係會高咗啦，咁啊而家去到61度到嘅，咁啊機身咧其實都係唔係太熱嘅，咁我見佢最高咧都係40零度到，咁啊始終咧兩個電源之下咧嘅發熱咧，其實咧都係好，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表現嚟嘅。
咁啊，試燈點少得講顯色性啊，咁啊呢支燈咧突顯自己咧就係一個好高顯色性嘅一支燈啦。咁喺5600之下咧，原本佢話自己 TLCI 咧就係98嘅，咁但係我哋測到出嚟咧，哇幾好喎，佢有99.2喎，咁而且咧我哋校咗5600K 嘅 CCT 之後咧，佢嘅表現咧係5522嘅，咁啊非常之好嘅表現嚟嘅。咁至於 SSI 啦，咁我測出嚟就係85啦，咁但係當然可能大家測嘅方法有分別啦，咁啊工廠測同我呢啲即係咁依測試喺燒度測試咧，可能有機會有唔同。但係咧，我覺得如果我測到 TLCI 99.2嘅話，絕對係高分嚟嘅。咁另外咧，劉明直啦，佢2237啊，咁啊同佢官方數值咧就爭少少啦，就有2600幾嘛。咁啊，但係咧當然啦，大家測試環境唔同，都有機會有影響嘅。咁另外咧，同大家試埋啦，即係 TM30啦，即係個新標準啦。咁佢本身就話 TM30咧就 RF 係+6嘅，咁我哋測到+6.5咧都係正確嘅。RG 咧咁就係101.1啦，咁佢本身話係100啦，咁都係接近嘅。咁好多人啦都會話啦，最近買啲 LED 燈咧，好怕咧偏紅啦、偏即係綠啦。咁其實咧，有啲 RGB 燈咧係可以微調嘅，咁但係 Bicolor 燈咧就唔可以微調啦。咁變咗你好注意呢樣嘢。咁今次同大家都會試下佢偏色嘅。咁如果月標度出嚟咧，咁就應該就還好嘅，因為咧佢都係接近中間點啦。咁亦都係建議呢個filter 建議咧都係唔需要加任何 filter 嘅。咁 flickering 咧就係大家都知啦，啲相機越嚟越勁啦，咁就拍一啲高格數嘅時候，有啲機會啲渣嘅燈會閃啊。咁呢個咧就算拍到120格咧，其實都係可以 pass 嘅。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即係我哋嚟緊可能啲測試燈咧都係一個新嘅測試標準嚟嘅。咁另外啦，校到去3200K 嘅時候咧，個 CCT 咧3243，咁我覺得咧佢入 COB 咧其實 tune 得幾好嘅，咁啊亦都變色嘅時候咧唔會偏移啦個 CCT。咁 TLCI 咧去到98.2啦，咁亦都係咧合乎翻廠方咧就之前寫嘅98嘅 TLCI 標準啦。咁呢個係咧即係幾好嘅表現嚟嘅。另外偏色方面咧都係啦，即係以個標嘅計咧，咁就應該就唔使加任何 filter 啦。咁當然佢就接近中心點就唔係完全完美啦。咁但係當然呢個價位嘅燈，你叫佢完美咧，即係過分啦，就係要求嚟嘅。咁你如果係咁個標咧係話唔需要加 filter 嘅話，其實覺得已經係絕對接受啦。咁轉咗 K 數之後咧，去翻82格都好咧，都係 pass 嘅，咁都係冇問題，冇 flickering 嘅問題啦。咁我哋之後咧就試下咧裝翻個MIDI reflector 落去啦，即係標準罩啦。咁啊睇下咧個表現就會係點樣啦。咁啊當咧裝翻標準罩之後咧，因為受到個標準罩嗰個嘅反光影響啦，可能個 CCT 表現會有唔同。咁啊5600之下咧，佢就5392K 嘅。咁啊流明值就係9752。咁啊同咧佢廠方咧係即係弱少少啦，咁可能都係嗰樣嘢啊測試嘅地方，即係測試方法唔同啦。咁但係 TLCI 咧依然都係保持到99.1嘅，即係冇乜俾嗰個 reflector 影響啦，咁都幾好嘅。咁另外同大家試多樣嘢，就係有陣時咧有啲暗咗啲燈咧，有機會啊，即係對於嗰個偏色啦，又或者係個 flickering 咧會有出現問題。咁我哋試下咧，即係佢將佢校到5% 之下咧，咁睇下個表現點樣啦。咁佢 CCT 咧就係5107嘅，咁啊偏移值咧會多咗少少，因為加埋個 reflector 啦，加埋晒所有嘢啦。咁但係咧對於嗰個 filter 色偏咧，咁亦都係冇乜走色嘅。咁我覺得係即係呢樣嘢咧係個 COB 本身靚啦。咁我覺得就呢個價錢嚟講啦，絕對係 OK 嘅。咁綜合晒所有嘅即係 spec 啦，或者係即係佢嘅分數啦，或者佢嘅功能之後咧，其實我自己嘅意見係如果大家係需要一啲流動嘅拍攝啦、小型嘅拍攝啦，
需要一支燈係有內置電啦，又或者佢可以 USB 供電啦，咁其實咧佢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因為可以話咧市場上咧可以做到有電，即係內置電咧就唔好計內置電、外置電啊，因為外置電咧就出咗好耐都有外置電呢樣嘢，大家知道。咁但係如果佢係內置電，可以做到同出同入，兩個即係可以同時間做到嘅。應該如果唔知啊，我應該我所知應該係第一支嘅。咁如果大家如果有資料或者有知道有其他嘢做先過去咧，咁可以下面留言俾我啊。咁但係我以我所知咧，佢應該係都幾先係做呢樣嘢。咁呢樣嘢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諗法嚟嘅。咁另外就係啦，即係最緊要就係咧，即係佢支燈細支啦，咁啊功率亦都係唔細啦。咁始終佢有60火啊嘛，即係雖然就唔係話好似人哋幾百火嗰啲大燈咁勁，咁但係咧，如果佢有60火咧，基本上一般嘅即係拍攝咧都係會夠啦。即係除非你真係要好大功率嘅啫。咁當然即係你要大功率啲，咁就唔係咁細支，亦都唔會係你內置電啊，或者係總之係冇咁細支啦，係啦。咁所以咧喺唔同嘅情況下用唔同嘅器材咧，咁如果你嘅即係情況啱嘅話，呢支燈係絕對好好用嘅。咁啊，另外就係啦，即係如果講好處，咁當然頭先就講咗好多好處啦。咁啊，佢嘅即係顯色性啦，佢嘅即係一啲嘅即係功能，其實功能都差唔多。即係唔好意思，即係倒冷水潑冷水啊！因為功能上其實好多廠都係差唔多啊，咁但係佢最緊要嗰樣嘢頭先一路講啦，就係話佢可以咧同時叉電同時用咧，呢個係對於我哋拍攝咧係非常之有用嘅。咁你話即係講咁多好處啦，仲有冇缺點啊？咁缺點都有嘅，咁始終任何產品都有缺點啊嘛，係咪先？咁我自己覺得啦，呢啲燈啦，咁其實本身佢係因為個掹咧，即係佢要就翻個 size，咁個掹咧係比較即係特別啲嘅，因為佢係一個獨家掹啦。咁佢需要用 softbox 啦，又或者係 reflector 可以用翻佢自己嘅 reflector，即係佢有跟一個 mini reflector 啦。咁亦都有即係可以買一個嘅 softbox 仔啦，咁大家可以用得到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有自己 modifier 或者有啲自己 softbox， 你想轉翻 ball and mount 嘅，咁但係即係就變咗係暫時嚟講，嗱我一拍嗰日嚟講，即係我而家拍呢日嚟講咧都未有嘅。咁如果有我 update 翻大家啦。咁但係應該暫時嚟講都未有，就係轉翻一個普通 ball and mount 嘅。咁呢個希望佢應該好快出嘅，我覺得都唔係難事啊。咁你始終一個轉掹仔啫，咁即係其他即係如果即係想用其他自己嘢嘅人，咁就要靠轉掹啊嘛，係咯。咁唯一我就係呢個缺點咯。你話其他嘢還好啦，即係都冇乜話好缺點嗱。咁你個樣又唔差，功能齊。咁我燈光需要嘅顯色啊，需要校 bicolor 啊，供電啊，咁都齊晒啦。咁細燈嚟講都算係咁噶啦。咁如果大家即係有興趣嘅，咪即係上去個網睇下咯。咁價錢都我覺得都合理嘅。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啦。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啦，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有咩意見可以下面留言俾我嘅。咁對於呢兩件產品咧，有咩問題咧，又或者對燈光啦、對眼燈乜都好啦，你都可以下面留言俾我。因為咧，你有like 啦、有留言啦、share 啦，先可以推動到我嘅片咧出嚟俾大家睇下嘅。咁啊，全靠你哋啦。咁記得一齊留言傾下啦。咁我哋咧今日就講住咁多先。有咩咧？我哋下次再有啲新產品咧同大家介紹下嘅喎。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